现在不会这样子的比赛，因为真的 stroke 因为擦伤的东西。嗯。因為背脊很綿的，真的不同，所以呢就我咁樣地，你之前都話我都話過個手度，你做多啲我嗰個角度。咁跟住咧就係咁樣 stroke 佢。都是做緊個 pick flush connection， 但係點解咧？譬如你留意到佢呢啲地方咧，有少少咧暗瘡嘅人咧，打個圈，做翻下咁樣出嚟。呢個係會等你咧個 tightening action 咧，查藥都係應該咁樣嘅嗰個方向嘅 ，coverage 會大咗好多。呢度兩個。但是就不要按下去太疼。咁咧，基本上呢三道咧都會係做咗呢個 action， 再送過去。會令到皮膚更加靚啲咁樣。咁啊，呢度咧比較係有啲粒粒啊，可以用翻用個 mask 補翻。呢度仲有多粒，唔係話係就係快 stroke 咁樣，仲會留意到。呢度睇唔睇到會留意到啲比較好似雞皮嘅嘢嘅。呢度就係皮膚比較冇咁靚嘅地方。咁你個 action 係啦，冇錯。咁所以你可以同一時間咧，就係做一個 double application 喺啲比較弱啲嘅地方。呢度頸位，咁掃過去，係啦，冇錯。dual application 畫多層，就好過你一次過落淨畫一層，呢邊又係。